最後一日落雨啊！今日嘅早餐蛋、牛筋、yogurt同埋 green tea 就係咁啦。今日我自己一個人食火鍋，我用呢盒蝦咧係上2個星期我喺 H Mart 買嘅，4磅一盒，19.9，我就攞幾隻出嚟打火鍋，已經食咗一半啦，就係咁。呢隻蝦咧好好食，非常之有蝦味，好新鮮，好鮮味嘅。呢啲蝦就咁啦，我可以攞幾隻出嚟。呢度就係我晚餐啦，一人晚餐打火鍋。我食咩嘢？呢度就係我牛筋、蝦、牛丸，呢個牛丸我自己整嘅。呢個豬肉，再加 CV，再加呢個 CV 落去，就係咁啦。呢個湯咧係牛肉湯，呢個係牛，我已經俾人牛腩落去，煲咗個湯。開始食啦！我好鍾意千腩湯，我因為鍾意飲清清地嘅湯水，所以我一般打火鍋咧，我鍾意打俾清清地嘅湯水。而家食火鍋，我開始全身都暖晒，所以我冬天好鍾意打火鍋，因為太暖身啦。又啱啲好似我咁樣嘅懶人呢，打火鍋。而家出晒汗添，真係好熱啊！而家呢牛筋好好食，我買一大嚿牛筋返嚟，用壓力煲壓佢22分鐘，之後凍咗就切咗片，而家就打火鍋，非常之軟韌好食，好滿足，食飽，我好鍾意打火鍋，真係好好食。如果日日食呢，我都好鍾意嘅，因為太方便太簡單啦，啱啲懶，啱我哋好似我咁嘅懶人呢，就一煲方便簡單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今日分享就係咁多啦，下條片見，拜。